呢個湯有咩功效啊？呢個湯有咩功效啊？記唔記得啊？而家春天啦，成日都覺得個人好攰，咁咧今日咧我就煲一個四神五子無桃湯。咁呢個湯裏面有乜嘢咧？有茯苓啦、刺實啦、淮山、蓮子，跟住有幾隻雞腳啦，有個扇骨，然後有個雞殼，咁俾幾隻蜜棗啦，跟住五子無桃，咁嚟煲呢個五子無桃四神湯。煲呢個四神湯之前呢，係有一個準備功夫嘅。呢個準備功夫係乜嘢呢？我哋要將呢個茯苓蓮子呢啲嘢呢，係攞去炒一炒佢，焙一焙佢，去呢個藥材裡面嘅濕味。我哋呢，用中細火，咁呢，慢慢焙啲藥材呢，焙到佢嗰啲藥材呢，你聞得到藥材嘅香味呢，咁就已經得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仲有一個偷雞嘅辦法嘅。如果屋企咧係有固定嘅烤爐位嘅話咧，將個烤爐咧先係預熱到200度左右，跟住熄咗佢。咁咧將呢啲藥材咧放入去入邊咧，咁就等佢喺嗰個烤爐裡面用餘溫將佢興一興咧，咁興大概15分鐘左右咧，咁係同樣達到呢個用鑊炒嘅效果嘅。而家藥材咧就炒出咗香味啦，咁咧我哋就倒咗落個煲度。然後就雞腳啦、豬骨啦、雞殼啦，跟住就係蜜棗啦、五子無桃啦、薑片放晒落去，然後加水，然後呢，又係我哋嘅健康微鴨煲，40分鐘。好啦，湯就煲咗40分鐘，然後呢又焗咗1個鐘頭，1個鐘頭40分鐘，有湯飲，正啊！呢個湯有咩功效啊？呢個湯有咩功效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喎。而家春天煲湯啊嘛，咁呢個湯梗係去濕㗎啦，係嘛？呢個湯呢，一聞起身呢，就已經係一陣嗰啲五子無桃嗰啲奶香味。哇！飲落去呢，清淡甘甜，所以呢，呢個春天咧飲呢啲去濕湯咧，唔好煲藥材湯，我從來都唔飲嘅，我就煲呢啲四神五子無桃豬骨湯。係 friend 就點讚加關注，有咩意見評論區見啦！